記得我第一下彈落去咧，我就係、哦，即係我唔會用失望嘅，但係因為我預咗佢一定冇打 M 咁噶，咁所以果然係都係咁嘅啫。咁我嗰個第一個 response 都係咁嘅啫。咁但係咧開始你介紹咗啲唔同嘅你嗰啲 function 啊、嗰啲 deep 啊、嗰啲 focus 啊，跟住慢慢開始 tune 之後，我發覺咦〜原來可以做到嘅聲音，我又覺得好用得着嘅喎。喺 tune 下之後，都 tune 到我呢部得到嘅某啲快感嘅。佢其實唔係打 M 嚟㗎嘛，但係又好彈咯。彈落個清聲我又嚇一嚇嘅，因為好忠實啊，好清楚，其實可以攞嚟彈 jazz 嘅。我係發覺我係會一見到唔係打 M 咧，我就唔要啦，唔試。我根本就已經會 say no 咗嘅，但係你呢個彈完我又覺得你攞到個平衡幾好嘅，因為佢唔會冇晒 character，但係又可以做到好乾淨，冇多餘雜聲嘅 tone，咁呢個我覺得好 amazing 嘅，加埋你有個 gate 咧，我就係覺得呢個係另一個嚇死人嘅一個 feature 嚟嘅。你可以係裁完一啲嘢，你突然之間一瞄啲線咧係完全死直，我就係咯，係淨係你呢個 M 俾過我呢個感覺咯，呢個係肯定係我有史以嚟彈過最驚訝嘅一個嘅 feature 嚟嘅。你呢部咧就俾我喺度慢慢玩咧，好似乜都做到喎，跟住就其實係一個出 show 嘅場合，其實係幾好嘅。即係突然之間，我係一首係勁 bass heavy 嘅，即係譬如你呢度有個 deep 掣，我又係好中意，因為突然之間 boom 翻，即係 boost 咗個 bass 之後，可以彈啲好重型嘅嘢。但係咧，如果加翻 focus 咧，加埋啲 focus 掣咧，佢又可以嗰啲高音又 bright 又彈翻出嚟喎。咁其實我係覺得好 amazing，因為呢個 M 係令到我一支吉他可以做到好多唔同吉他先至攞到嘅 tone。咁細可以有3個 channel，其實又係另一個好神奇嘅。我唔明嘅啫，同埋可以咁大聲嗰樣嘢，我哋頭先扭咗一半多啲已經傻咗啦，間房已經一係就清到爆。咁你個清聲我係覺得可以做到啲好 funky 嘅靚清聲嘅。Channel 3咧又可以惡到爆，俾我啲空心吉他 feedback 到黐孖筋嘅。咁所以我覺得對我嚟講，我係 prefer 1同3，2我係唔中意。